喺碼頭啦，睇嗰啲等嗰啲位啦，咁你見好多啲蠔殼啊，好多啲唔知乜鬼嘢生咗黐實咗喺嗰個碼頭嗰等嗰度噶嘛。咁原來咧喺個海洋咧好多呢啲生物嘅一啲可能係啦蠔啦，一啲可能叫藤壺啦，黐實咗喺人哋啲硬嘅嗰度生喺石上面啦。咁原來咧好多時候啲譬如海裏面啲螺啊、啲成啊，嗰個殼咧都會俾啲咁嘅生物黐實咗嘅。咁其實黐實咗咧就唔好啦。咁啊，你要孭住咁，即係個殼已經重㗎啦，你仲要孭住咁多再重啲嘅嘢，咁好辛苦咯。咁咧佢呢度不停喺度，即係叫做真係好似磨砂咁啊，打磨佢個殼咧，咁就可以令到佢殼冇呢一啲咁樣嘅黐實呢一啲生物喺度。哇！呢個咧〜好神奇嘅生物，我覺得係啊。原來佢都係蝸牛嚟嘅喎，都可以叫蝸牛啦。咁但係又冇殼嘅蝸牛啦，一啲叫做裸鰓嘅生物啊，有冇聽過啊？冇聽過，或者叫做海牛嘅生物係啦。咁咧海牛有聽過係嘛？就唔係嗰啲哺乳類啦，即係好大隻嗰啲哺乳類咧都叫海牛，但係呢啲都叫海牛嘅。咁咧。裸鰓喺香港都唔少㗎，都好幾十種嘅。咁啊，佢哋咩嚟嘅咧？佢哋就係冇殼嘅海洋嘅蝸牛啦。咁咧，佢哋呢一隻好特別嘅，呢一條條伸出嚟啲咩嚟嘅咧？好過癮㗎！原來咧，佢哋喺個海岸嗰啲石嗰度啦，咁佢又喺度嚼。通常啲海牛咧都係啲我哋叫 grazers，即係佢喺啲石面嗰度咧，咁就刮喺石面度黐咗啲可能啲藻類啊，黐咗啲譬如頭先講啲蠔嗰啲幼體黐咗喺度啊，咁佢哋又食喎。咁咧呢啲一條條腸仔咩嚟嘅咧？原來咧呢隻咁鮮豔顏色嘅海牛咧有毒嘅。咁嗰啲毒邊度嚟嘅咧？就係呢啲腸仔嗰度啊。咁啲腸仔咧，佢又原來咧佢靠食咗啲喺呢啲生咗喺呢啲石面嘅一啲海葵嘅幼體。咁海葵咧係啦，部分有毒嘅。咁食咗之後咧，佢就將嗰啲有毒嘅啲部分咧就，我唔知佢點樣氣功點樣逼咗過去呢個腸仔嗰度啦。咁嗰啲係啦有毒嘅部分就去晒呢度啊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候你叫個警戒食係啦，個警戒食就係點解我有毒㗎，唔好嚟食我啊。係啦，就係呢啲咁樣嘅海牛啦。咁啊佢咧有個好長嘅觸角啦，咁可能就係咁樣。同埋佢哋又喺啲石面嗰度食草啊，食藻啊，食啲唔同種類嘅喺度刮食啦，咁就似隻海牛刮殼啦。咩嚟㗎呢個？八爪魚啊，都係軟體動物嚟嘅。原來軟體動物有好幾個家族啦，咁最大兩個家族咧就係頭先講蝸牛係啦，同埋呢個八爪魚嗰一類啦，有八爪魚，有魷魚，有咩墨魚，係啦，好多嘅唔同種類嘅。咁我哋都係啦，唔好撈亂喎，呢幾樣都唔同嘢嚟嘅喎。咁但係呢個咧，呢一隻生物咧就係頭先講嗰幾樣都唔係嚟嘅。呢種叫麥豆仔啊，麥豆仔咁佢好鬼得意㗎。係啦，咁佢哋咧佢哋頭先講八爪魚啊。墨魚啊，佢哋咧有個好特別嘅能力嘅，佢哋變色變得好快，佢哋體色變得好快。咁包括呢個麥豆仔咧都係好犀利嘅，佢哋嗰個身體表面嗰啲色素咧，佢唔知點樣可以突然間好快1秒內咁啊重組咗，唔知點樣可以係啦，可能一塊顏色咧咁啊縮到好細咧，咁就變咗成隻嘢好淺色啊。咁當佢啲色素又張開翻嘅時候咧，就將好似而家咁樣深色咗。咁呢隻叫麥豆仔嘅東西咧，好細隻嘅啫，咁就可能咁樣 size 嘅啫，嗰個 size 係啦。咁佢就好特別嘅，佢咧識得，即係除咗識得變色之外咧，佢仲可以，即係佢都係個捕獵者嚟嘅。咁佢咧佢喺個水嗰度游緊水嘅時候咧，佢有啲研究發現咧，原來佢識得，即係佢喺個水度游緊水啦。咁我係一隻喺呢個海床嘅生物啦。咁我望上去，咁如果係啦，我望上去會見得到佢啦，咁會走避啦。咁但係原來咧，佢個底嗰度咧就識得模仿翻，即
即係佢係夜行性嘅，佢識得模仿翻天上嗰個顏色，嗰個光度啦可以叫，即係可能嗰日月光有月光嘅，佢就會嗰個底就光啲啦，咁冇月光嘅可能就暗啲啦，咁就令到佢即係嗰個獵物咧唔係好睇得清楚嘅，咁佢就可以去捉個獵物食啦，容易啲。好啊，講咗唔少動物啦，咁呢個刺胞動物又係咩咧？知唔知？有冇聽過？刺胞即係有啲海膽都叫做係啦，都似喎，但係原來唔係海膽係啦。刺胞就係細胞啊，即係有啲有刺嘅細胞嘅生物。有邊啲生物係你掂到佢會好痛啊？海嗰個提仔喺海嗰度嘅，唔係海膽，水母係水母。咁原來咧大家睇水母啦，咁佢又唔係成個身都係刺嘅，都唔係成個身都吉吉嘅。咁佢原來呢個鐘嘅位咧，好似個鐘咁樣嘅位咧，篤篤篤冇事嘅。咁佢犀利嘅地方喺邊度咧？就係嗰啲 tentacles 嗰啲觸手啊！嗰啲刺胞嚟做咩嘅咧？除咗話吉人影到好爆好痛之外咧，即係佢其實整人咁痛咧，其實係保護佢自己嘅一個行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佢最大功用咧，呢啲刺胞咧係愛嚟捕魚嘅，捉佢嘅獵物嘅。咁嗰啲觸手咧可以伸到好長啦，咁喺個水嗰度飄嚟飄去，你見佢有冇睇嗰個崖上的波兒啊？咁樣好得意嗰啲水母啊嘛，成群嘅水母啊嘛，但唔知點解波兒冇俾佢哋吉到，係啦。咁咧，你見佢哋好似好和平咁，但係其實係好吉好痛嘅。咁嗰啲刺胞咧就喺呢啲叫做觸手嗰度啦。咁佢咧一掂到啲外物咧，佢就會有喺個細胞度咧就插條毒刺出嚟咧，咁就去注啲毒液去嗰個獵物啊，或者注啲毒液落我哋個手即係個皮膚表面嗰度啦，咁就會好灼痛啦。咁刺胞動物除咗呢個水母之外，仲有咩啊？雞泡魚嚟喎，大佬。有珊瑚啊！原來珊瑚都係呢啲刺胞動物。咁佢咧好即係呢一類海洋嘅生物咧，佢哋都係靠有啲觸手伸出嚟啦。咁觸手上面有呢啲刺胞，係啦，就可以譬如咧有條魚唔識死喎，行近佢，跟住咧就俾佢嗰啲觸手咧係啦刺得到啦，咁就會咁咧佢個口咧就喺個一堆觸手中間咧，咁就將嗰個獵物咧拉入嗰個口嗰度食。哇！咁有啲好特別嘅呢個咩嚟㗎？知唔知？呢個海葵嚟㗎，我哋叫即係有一個佢個名叫奶嘴海葵，係啦。咁喺香港嘅一啲呢啲岩岸啊，一啲石質嘅海岸咧都常見嘅。係咁佢哋都係同珊瑚一樣喎，都係一啲同埋呢個水母都一樣係一個刺胞動物。咁佢都係有啲觸手去捉啲獵物食啦，喺個海嗰度。嗰度仲有多啲啦，有啲叫管海葵嘅東西，咁亦都係有呢啲觸手去捉獵物食啦。我哋去到棘皮動物，咩係棘皮動物？棘即係好多刺啦，係嘛？海膽係啦，呢個就真係海膽嗰啲親戚啦，係海膽啦，係啊。海膽啦，咁咧佢啲刺啦，咁之後我隻手食指嚟嘅呢隻，係啊，咁啊有啲呢個係呢個叫啲長棘或者長刺海膽啊，咁咧佢好似生到好大嘅，生到佢去到刺嗰個即係個直徑啦，可以去到咁大嘅，好誇張嘅。咁但係佢真正嗰個肉身咧係得咁細個拳頭啦，係啦，但係佢可以生到啲刺好長嘅。咁呢個就係 BB 啦，呢隻其實係一個 BB。有海星啦，係啦，
海星咧原來唔一定有5隻爪嘅，有好多爪嘅。佢哋咧都係呢個叫棘皮動物啊，就係佢哋咧身體表面咧都好多刺啊，好多吉出嚟嘅。咁啊，另外呢個係咩嚟㗎？知唔知？都係海星啊？其實就唔係，就好似海星嘅原來一類海星個英文就叫 starfish 或者叫做sea star 啦。咁呢一種咧叫做 brittle star， 好脆弱嘅星星啊！點樣脆弱咧？佢啲觸手咧幼過嗰啲啲海星好多嘅，咁啊好長嘅，咁就英文叫做蛇足啊。咁我聽有人話想斬咗佢喎，咁原來咧呢啲海星啊、蛇足啊，佢哋啲手腳斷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哋有嗰個再生嘅能力嘅，好勁嘅，係啦。有時去海岸見佢哋咧，成日會見到，咦明明佢係應該有5隻足、5隻手嘅喎，點解得翻2-3隻嘅？原來我哋之後都可以生翻出嚟，可能俾捕獵者即係攻擊咗之後啦。羽毛係啦，咁大家咧其實憑你哋嘅想像咧，其實都已經可以好大概即係講得到佢係咩嚟㗎啦。原來咧呢一隻叫做海羽星啊，海羽星 feather star 係啦，咁亦都係呢個棘皮動物啦。咁咧佢係啦，呢個位黐實咗嗰個石面啦，都係海嘅，即係黐咗喺石面啦。咁佢咧就伸出呢啲好似羽毛狀咁嘅觸手咧，就係去捉啲海裏面呢啲好細嘅生物去食啦。多毛類諗起咩啊？大家嚇咩叫多毛仔啊？好多毛。咁係咪即係哺乳類咧？哺乳類好多毛啦，貓好多毛係咪？即係哺乳類咧？咁原來唔係喎。嗱，大家有啲心理準備啊！睇下張圖。哇！咩嚟㗎？